我係 Morris 啊，喂，呢一條片係想講一講呢個幫助網站加速嘅工具，一個叫 CDN 嘅嘢。我哋會由 Cloudflare CDN 呢一個層面開始去探討一下，究竟我哋而家用緊嘅 WordPress 嘅網站應唔應該去連接 CDN 去幫你個網站加速咧？咁嘅情況，如果你對網站嘅速度或者安全性係有一定嘅興趣咧，咁一定要留意呢一條片啦。有啲朋友都會好好奇，點解我哋無啦啦就會講一講個 CDN 呢樣嘢？咁啊，事緣係因為有一個客戶咧，咁就我哋幫佢做咗個網頁啦 ，WordPress 嘅。咁我哋都正常就幫佢去裝咗 TripPic，呢個係優化個圖片同埋個video 嘅一個 service 啦，一個類CDN 嘅 service 嚟嘅，幫佢優化圖片同埋影像嘅。咁但係佢覺得想個網站再快啲，於是佢就不停幫個網站去裝咗好多唔同嘅 plugin 啦，有唔同嘅壓縮軟件啦，有唔同嘅 caching 嘅軟件啦。可惜就係，佢發覺點解會越裝我個網站會越慢嘅咧？一路係咁拖慢落去。好啦，到最後佢搞唔掂啦，就揾我問我，喂，不如我聽人講話 Cloudflare 個 CDN 係可以加快個網站嘅，不如幫我將我個 WordPress 連埋去Cloudflare 個 CDN 咁樣。咁到最後，我話俾你未必有用嘅，因為我哋個 server 係喺香港，而你嘅主要嘅 target audience，你嘅客戶亦都係喺香港。你無啦啦走去連個 CDN 嚟講，咁有咩用途咧？咁樣咁解釋咗一輪，佢都唔係好明白嘅情況之下，到最後我哋都係屈服咗㗎，幫佢連咗 Cloudflare 嘅CDN 嘅。咁所以就忽發奇想，其實係咪好多人都淨喺網上面聽到就係 CDN 可以加快個網站個流量，但係冇諗過其實 CDN 係一個咩原理？點解我哋會話你既然個 server 喺香港，你個客戶係香港人，其實你真係冇需要去多此一舉走去連去 Cloudflare 嘅 CDN 嗰度去將你個網站嘅速度減慢個噃咁樣，咁所以就引發咗今日呢一條片出嚟啦。好啦，首先當然係要去理解下乜嘢係 CDN 先。CDN 嘅全名係叫做內容分發網絡 （Content Delivery Network）。咁佢嘅用途其實好簡單嘅啫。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個 visitor 同你個主機嘅距離，如果係好遙遠嘅話，佢嘅用途就係將縮短你個距離。假設你嗰個website 個 server 係擺喺美國，你可能用咗 Amazon 嘅，擺咗美國。而你個客戶係一個香港人，我嗰個香港人要 access 一個美國 server 嘅網站嘅時候，咁我咪限咗超過半個地球嘅咁距離先去到 access 到個網站，咁所以從而中間你個時間你再點快你都慢咗，你行咗半個地球，所以你就需要用咗 CDN 呢個 server 作為中轉嘅，你唔需要下下都去 access 一個美國嘅 server 啦，你淨係需要可能你喺香港有另一個 CDN server 喺度嘅話，你個香港客戶淨係需要 access 你喺嗰個香港嘅 CDN server 裏邊嘅資料，就已經可以 load 到個網站啦。簡單嚟講 ，CDN 就係好似你個網站嘅分身啦，佢會喺唔同地球唔同嘅地方度設立唔同嘅 server， 一個叫節點嘅嘢，令到你個訪客咧，你個 visitor 咧係可以好最自動地咁樣去連去最就近嗰個 server 嗰度，即係假設我係香港嘅 visitor 咧，我就會連去香港嘅嗰個 server，就唔需要特登去到美國個 server 嗰度去攞嘢啦。咁亞洲方面咁，其實而家 Cloudflare 嗰邊其實都已經係非常之廣泛嘅啦，已經你會見到全亞洲其實你不論香港又好，新加坡又好，台灣都好，都已經有唔同嘅節點、唔同嘅 server 喺有自己嘅唔同嘅data center 嘅咁樣，究竟 Cloudflare CDN 可以為你提供到啲乜嘢嘢？咁佢將全世界唔同地方都擺咗唔同嘅 CDN server 喺度落，對你嚟講嘅好處有幾樣嘢嘅。一就係佢，因為你嗰個係你個網站嘅分身。如果你黑仔嘅話，你遇到人哋要 DDoS 嚟，要攻擊你網站，好似我哋而家其中有一個 website 係爆晒流量咁樣，俾行家咁樣搞緊嘅，分咗俾
CDN 佢嘅話，咁 CDN 就會幫你頂晒所有嗰啲惡意嘅流量啦。咁你唔過 server 嘅時候，你就唔會有咁大負荷，就唔會拖死個 server，亦都唔會因為你如果你出邊嘅唔係我哋嗰啲 server 嘅，你出邊可能 Amazon 嗰啲，咁你流量越多嘅時候，你嘅使費係會越大嘅。咁嘅情況之下，你可以保障到你嗰個消費，唔會話有人攻擊你，我就要使好多錢咁嘅情況。另外一樣嘢嘅，佢可以提供到一個SSL 加密嘅。一個係即係而家你見到你哋網址上面 HTTPS 嗰樣嘢個加密嗰個認證，雖然呢樣嘢已經係好 common 嘅啦，基本上所有 web hosting 都已經提供呢樣嘢，咁但係呢樣嘢都係 Cloudflare 嘅 CDN 裏面提供嘅一個 function 啦。除此之外嘅話就係、是，如果你唔係 DDoS 啦，你真係有好多人去 access 你個 server 嘅話。咁因為 CDN 幫你係分流咗你嘅流量嘅時候，你其實 access 入去你主要嗰個 web server 嗰個流量咧，就會變得極少啦，已經可以。咁你就可以營運一個網站嘅成本就會低好多，你個 server 嘅負荷亦都會少好多啦。Cloudflare 嘅 CDN 咁好嘅情況之下，咁我係咪我應該隨便我都將我個網站去連埋去 Cloudflare 嘅 CDN 嗰度？咁一定冇死㗎啦，一定會有着數啊！咁原來唔係㗎，因為 CDN 係愛嚟去做一個幫你縮短咗 visitor 同你 server 個距離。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個 case 嘅話，我哋個 server 係喺香港 ，OK， 香港嘅 data center， 我哋 target audience 係喺呢一個香港嘅話，咁其實最快捷嘅處理方法應該係香港嘅 user 直接 access server， 香港 server 攞資料係最快嘅。如果你係經咗 Cloudflare 個 CDN 嘅話，如果你係咁好，佢係派翻俾你香港區嘅 CDN 咧，你都仲好彩，你可能由呢一個香港 user 去香港個 CDN 度攞資料 ，OK 個距離好一樣嘅啫，都喺香港區內。但係你留意翻，如果你 Cloudflare 嘅免費用戶，因為我嗰個客戶都係冇諗住要額外俾錢㗎啦。係免費用戶嘅，你係冇辦法可以係控制究竟你個SSI 路係行邊一個 CDN 嘅。好似今日我睇到嘅 Cloudflare 嘅 CDN 香港區咧，其實係 partition load routing 嘅，即係唔係所有嘅 data 都會行呢一條路㗎，佢會去咗第二啲地方嘅。最快嘅問題啦，可能係嗰個traffic flow 太大啦，咁總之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咁即係話你個客戶要 access 呢個 CDN， 可能佢唔係 access 緊香港嘅呢個 CDN， 而係可能 access 緊台灣或者可能 access 緊美國嘅 CDN。咁你個客戶由香港 access 去美國嘅 CDN 度，你覺得咁樣會有快得過你個客戶喺香港 access 香港嘅最快個速度咩？咁但係因為你已經綁咗落去 Cloudflare 嗰度嘛，咁所有嘢就你變成就你控制唔到啦。咁真係好好綁咗喺咁嘅 case 上邊，好彩嘅速度係一樣，唔好彩嘅話，你會比冇綁反而仲慢嘅情況。咁所以唔係一定綁呢個 CDN 就一定有着數㗎。好啦，咁講咗咁耐，咁究竟喺乜嘢情況之下先至應該去用 Cloudflare 嘅 CDN 咧？咁樣咁其實係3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究竟你個 server 擺喺邊度，你嘅 visitor 主要係喺邊一度 ？OK， 如果我係 server 香港 visitor 係香港人嘅話，咁基本上乜都唔好搞係你最好嘅方法。如果你嘅 server 係喺美國，嗰個 visitor 係香港人嘅話，咁當然係擺去Cloudflare 嘅 CDN 去幫你，唔使下下你個 visitor 去 access 個美國嗰邊攞資料嘅時候係一個好啲嘅路線啦。咁樣咁就視乎你嗰個 server 同 visitor 之間個 location 嘅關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究竟你個網站要 load 一次嘅時候，個流量大唔大？需唔需要好大流量嘅 loading 啊？如果你係流量係好大嘅話，咁你會對你個 server 會造成一個好大嘅負荷啦。咁就當然揾個 CDN 幫你頂一頂嘅時候，唔同嘅 CDN 幫你一齊去 deliver 個資料俾你個客戶嘅時候，咁你嗰個速度、成本、負荷都可以有得分擔，係更加好啦。咁第三樣嘢就係你對於網絡安全個需求大唔大啦？你係咪一個咁出名嘅網站？你係會俾人哋針對，你係會係不停俾人 DDoS， 你係不停係俾人哋係惡意去，我目標係要整死你個網站咁樣，會有啲咁嘅攻擊嘅。如果有嘅，你需要呢個安全
隱患嘅話，咁你咪需要用到 Cloudflare 嘅 CDN 咯，一定係幫到你抵禦到唔同嘅攻擊嘅。好啦，有一個小建議嘅，有一個咁係有好多人咧都會係將嗰個網站嘅 DNS 咧都 pass 咗俾 Cloudflare 去管理嘅，用 Cloudflare 提供嘅 DNS 嗰個服務嘅，咁但係就唔開佢嗰個 CDN 嗰個 service， 咁就係當視乎情況啦，因為你已經綁實咗嗰個 DNS 嗰個 table 喺 Cloudflare 嗰邊。當有一日你發覺你真係有需要啦，你真係發覺你又俾人哋網站攻擊啦，你個流量真係大啦，你需要 CDN 嘅時候，你去到嗰個 moment， 你去自己咁你拍咗個掣，咁就可以即時可以搵得到一個 CDN 嘅服務啦，咁嘅情況。咁因為你改 DNS table， 你講緊係24小時嘅。咁如果你一早已經綁好晒，咁咪到時你需要用到嘅時候，一拍個掣就即刻可以 work 噶啦。總結一次啦，咁 Cloudflare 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工具嚟嘅。但係適唔適合擺入你個 WordPress 裏邊，即係我哋啲客戶嘅網站裏邊咧，就真係視乎你流量啦，會唔會俾人攻擊啦？呢個你嘅客戶嘅 location，因為我哋 server 喺香港，咁如果你話你嘅客戶我係英國人睇翻嚟嘅話，咁你咪應該要去 CDN 咯咁樣。好啦，今日 CDN 呢一 part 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覺得呢一條片係有幫助嘅，咁唔該幫我呢個撳鐘仔、訂閱、分享、like，之後喺所有 YouTube 應該要做嘅嘢都幫手啦。咁樣任何嘅問題有咩想法都可以下邊個留言區嗰度留言。咁我係 Morris， 下次再見。